小樹窿傾下偈，快樂嘅小秘密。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我細個快樂嘅故事啦。喺細個時候呢，我都會望到其他同學呢有好多玩具啦。咁呢，我本身呢就會以為呢，其實擁有好多玩具啊，係一個快樂嘅最大因素。而喺中學嘅時候呢，有一次學校呢就叫我哋去參加啲社區嘅義工活動喎。呢一次嘅經歷呢，係改變咗我好大嘅諗法嘅。我對快樂嘅定義呢，從此呢都改變咗好多。嗰次呢，我係會去到一間老人院入邊啦。喺老人院入邊呢，就同啲公公婆婆呢去玩遊戲嘅。因為嗰陣時係新年啦，咁我哋會寫好多揮春啊，同埋教啲公公婆婆呢去點樣去做年糕嘅喎。喺活動過後呢，其實我見到公公婆婆呢係會記得晒我哋個名啦，同埋嗌得出我個名啦。喺見到佢哋嘅笑容嘅時候呢，其實我係感到非常之開心嘅。呢次經歷呢，都開始令到我呢留意身邊嘅小事啦。例如喺街上面見到有需要幫助嘅人呢，都會去幫佢啦。睇到朋友嘅笑嘅時候呢，我都會覺得非常之開心啦。我對快樂嘅定義呢，喺呢件事之後呢，都改變咗好多。從以前呢，好物質嘅諗法啦，去到而家呢，係會覺得心靈上嘅快樂呢都好緊要嘅喎。我明白到呢，快樂其實係可以好簡單嘅，學識感恩啦，同埋對生活所有嘅細節呢都留意多啲呢，就會發現呢，其實快樂係一啲都唔難嘅。想聽更多嘅故事呢，歡迎你繼續打嚟關心一線27778899，接通之後再按二字或者上 YouTube 搜尋小樹窿電台 Podcast 頻道重溫。拜拜。